各位好啊，歡迎大家又返嚟 Eric C4 and What's It 啦。上次為大家準備嘅 S506XX 同埋506XX 導賞團啊，大家覺得啱唔啱使呢？今次我就會講一講咧 Levi's 嘅557XX 嘅。大家會唔會覺得好奇怪？點解我會跳咗件507XX 唔講嘅呢？其實咧就係因為啱啱踏入咗秋天啊，咁係時候買翻啲褸咧着上身啦。咁啊，如果講507XX 咧，價錢實在太貴啦。咁啊，得個睇字又冇得着，咁啊冇乜意思噶嘛。但係呢件557XX 咧就唔同啦，一件 Levi's Vintage 嘅557XX 牛仔褸，視乎佢 condition 而定啦。價錢係由3000港紙至到1萬蚊港紙不等嘅。就好似呢件咁啦，有個紙牌，同埋咧啲顏色咧都好深藍色嘅。個價錢咧都係44,000 yen，為翻港紙咧3000蚊鬆少少啦。嗱，我哋又睇另一件啊，呢一件咧就冇頭先咁深色嘅，但係咧如果睇佢嘅 details 位咧，其實咧佢嘅年份咧係比之前嗰件咧更加早嘅。咁咧都係齊晒啲紙牌啦。呢件褸78,000 yen，大概5000蚊。5000蚊港紙啊，可以買到一件全新嘅復刻版555廠嘅 S506XX。咁就你諗啦，你想要邊樣呢？咁啊 Eric 又分享下自己少少嘅經驗啦。喺10年前度啦，我就喺 eBay 買咗一件呢557XX 嘅。嗰陣時一件全新嘅555廠做嘅557XX，大概係2000到尾啦。但係呢一件 Vintage 嘅557呢，就3000零蚊。咁我啊梗係買件 Vintage 啦。最近 check 翻個價呢，發覺一件557呢都已經升咗好多啦。畢竟呢款褸呢都差唔多60歲啦。咁陣間我會介紹下呢件褸嘅 details 位嘅。不過呢，喺呢度之前呢，大家有冇興趣睇下我嗰件收藏呢？大家既然入到嚟，不如順便睇下啦，好冇？就喺度啦。如果你哋睇咧呢個557XX 咧，你會發覺嗰個 cutting 咧同之前嘅 Type 1同埋 Type 2咧有好大嘅分別嘅。Type 1、Type 2牛仔褸咧，其實個定位咧係一件 workwear 嚟嘅，所以咧佢係比較鬆身嘅，同埋咧前後都有啲風琴閘喺度嘅。而557嘅設計咧就比較修身少少，兩個袖冇咁闊啊，同埋咧喺心口前面咧係有個 V 字嘅。左邊袋上面有紅旗啦，但係咧個紅旗今次咧就車咗喺嗰個袋蓋上面啦。紅旗兩面都係有字嘅，同埋咧所有字都係大楷。另一樣值得留意咧，就係件牛仔褸上面咧係有橙色同埋黃色兩種顏色嘅車線嘅。紐嗰方面咧已經唔再係銀色㗎啦，而係採用銅色嘅紐。牛仔褸去到60年代咧，已經唔再用皮牌㗎啦。Levi's 即係改咗用紙牌，但係咧呢一個時期嘅紙牌咧係會好容易爛，同埋紙牌喺唔同時期咧亦都有唔同嘅式樣嘅。咁我稍後會再同大家講。褸後面嘅刻字咧係用嚟分辨復刻版或者原版嘅。我呢一件咧就刻住個 D 字㗎。打開件衫裡面咧已經唔再有 red line 啦。裏面亦都冇任何布嘅標籤。再提一提啊，呢兩條車線呢，車到最底呢係黐埋嘅。如果佢哋分開咗呢，就可能係更加後期嘅型號啦，即係例如70年代嘅70505咁樣啦。咁呢件褸個 overall condition 呢，其實都幾好㗎。咁啊，跟住大家再睇一睇後面啦。嗱，其實後面改動都好大嘅，咁就冇咗兩邊嘅風琴閘啦。車線呢都係有橙色啦同埋黃色兩隻色嘅。我就比較鍾意兩隻色嘅車線啦，因為去到後期啦，例如70年代牛仔褸呢，就全部統一做橙色㗎啦。咁如果你有黃色嘅線呢，係基本上係唔會再有㗎啦。咁睇咗咁耐啦，有冇留意到有啲咩嘢係冇咗㗎？冇錯啊，就係撞釘啊！
好，大家睇完啦，係咪對Type 3嘅557牛仔褸咧有一個比較概括嘅印象咧？雖然557XX 咧嘅製造年份係由1957至到1966年，但係咧佢期間咧都分開幾個期數噶咯喎已經。咁唔同期數咧都會影響佢唔同嘅價值嘅。咁而家就一齊去睇片啦。首先就係嗰個紙牌啦。557XX 咧嗰個紙牌咧，基本上係承襲咗507XX 嘅紙牌嘅。咁咧喺好最初期嗰一 lot 貨咧，其實咧個紙牌上面係寫住 Every Garment Guaranteed 呢個字，同埋咧557咧後面係會有 XX 呢兩個字跟尾嘅咯。大概去到1962年啦，品質保證 Every Garment Guaranteed 呢組字喺個紙牌上面咧就刪除咗啦。但係咧，依然咧，XX 呢兩個字咧，都仲係 keep 住喺個紙牌上面嘅。Eric 做咗少少 research 發覺咧呢一種嘅紙牌咧係比較少有嘅。與此同時咧，有部分啦嘅557XX 咧就好似呢一種樣式咁啦，喺上面咧會有塊布牌嘅。咁我呢度已經爛晒啦，我唔知佢上面寫啲咩，可能係寫住care instruction 嗰啲咁嘢啦。咁呢一批紙牌咧，通常會喺中間咧就會寫住 Made in USA 呢一組字嘅，而557後面咧都依然係有 XX 跟住尾嘅。到最後期嘅557XX 嘅牛仔褸啦，即係大概1963年至到66年嘅款式啦，喺紙牌上面咧不但冇 Made in USA 呢組字，而557後面咧，亦都冇 XX 跟尾啦。跟住又講一講紐扣啦。咁咧喺557XX 呢件牛仔褸咧，每一粒紐後面咧都刻咗個字嘅。嗱，例如呢兩粒紐就寫住17啦，呢一粒紐咧就寫住個英文字母 D 字，呢粒咧就寫住個 A 字。而呢個咧就寫住個 O 字，我就用佢嚟分咧，究竟係復刻咧定係原版嘅。跟住咧就到車線啦。之前講過啦，557XX 咧其實咧牛仔褸上面咧最主要係有黃色線咧同埋橙色線嘅，但係咧黃色線同橙色線嘅分佈咧或者分配咧係其實咧每件都唔同嘅啦。你睇下啦，每一件嘅位置咧用嘅黃色線咧同埋橙色線咧都係唔同嘅。有時咧，我喺度諗咧，係咪隨意嘅咧咁樣？其實呢個都係一個好好嘅指標咧，去分佢究竟係原版咧定係復刻版。因為據我所知咧，有部分復刻版咧，成件衫都係用橙色線嘅。咁你見到咁嘅嘢咧，你就唔使諗啦，係咪？大體嚟講咧，所有557XX嘅牛仔褸咧，都係有黃色線同埋橙色線嘅。有少量咧係會喺個袋裡面咧有黑色線嘅。如果個袋入面係有黑色線嘅話咧，其實就代表咧佢係一啲好後期嘅557XX 嚟㗎啦。因為557XX嘅後繼款式咧70505咧個袋咧裏面正正就係用黑色線㗎啦，就好似呢件咁樣。最後啊，想介紹下557XX 嘅兄弟啊。點解叫兄弟咧？就因為咧呢兩款牛仔褸咧，都係喺557XX 呢個60年代嗰度同步出售嘅。第一款咧就係呢一件叫558XX。咁558XX 咧同557XX 咧個 cutting 其實係一樣嘅，只不過咧件衫嘅長度係會長少少啦。另一個557XX 嘅 Prada 咧就係559XX啦。呢件牛仔褸咧嘅長度咧就同557XX 一樣嘅，但係咧佢入面咧就有一層絨布，咁喺凍少少嘅環境之下着咧都 OK 啦，係咪先？但係大家都留意到啦，呢兩件褸嘅價錢咧好貴啊，直情可以係海鮮價，冇辦法，物以罕為貴啊嘛。之前啲 video 啫，我咪會同大家 go through 一下咧嗰啲復刻版嘅，但係今次咧我冇諗住咁做，知唔知點解啊？
因為我覺得咧，其實咁嘅價錢咧，我覺得都唔需要買復刻版啦，你咪索性買件原版好過啦。所以復刻版咧，我就唔建議買啦。就算係555廠啊 Valencia 咧做出嚟嘅都係咁話啦，係咪？今日我哋嘅 topic 咧就完結啦。喺完結之前咧，大家覺得呢個 video 點樣樣咧？如果覺得 OK 咧，就 share 俾你朋友啦。如果你睇埋我其他 video 咧，你發覺咧我唔係淨係講牛仔褲嘅。仲有好多唔同嘅 topics 嘅，因為 Eric Sivo and Warset 咧呢個 channel 咧其實係包羅萬有嘅。大家如果睇過我嘅 video 咧都覺得中意嘅話咧，就請你 subscribe 我啦，我會非常之感激嘅。咁我哋下次再見咯，多謝各位，拜拜。